可以見識到日本一戶建嘅設計係點樣㗎啦。一入到嚟呢一個 dining area 咧，哇，大到可以跳舞。不過咧，其實啲家私啊、擺設啊，來來去去都係咁啊。但係咧，我有樣嘢真係要投訴咯，我要投訴呢一個廚房嘅位置啊！你睇下呢個星盤大到，中意煮嘢食嘅人就知道，其實喺香港洗碗係幾咁有挑戰性，因為個鑊太大，嗰個星盤咧又太細喎，成日都要就住唔知點咁喎。但係呢度，我諗擺到3日嘅碗碟都仲得啊！仲有啊，佢呢度啊仲有 standard 嘅電磁爐、焗爐、電飯煲，而且仲有洗衣機、雪櫃同埋微波爐。黐線，咁即係唔想我出去食嘢啦？咁有家嘅感覺，咁唔通我真係要喺度長住咩？真係唔可以咯！仲有啊，呢度啊啱晒一家4口，同啲朋友一齊喺度打下牌啊、傾下偈啊咁樣。而且眼瞓啊，飲完嘢好想瞓覺嘅時候點樣啊？呢度搭1個站你就直接返到屋企啦。去睇下先。我冇醉啊！我冇啊！當阿 Mary 飲醉咗嘅時候咧，呢個時候阿 Peter 如果想沖涼咧，就可以咧喺呢一度沖下涼啊，享受下，唱首張學友啊。然後阿 John 咧就話：喂，我好想去廁所啊！唔使驚，因為咧阿 John 咧就可以翻落嚟呢度咧去廁所啊！哇，嚇死我！個馬桶識自己開嘅，係咪？我而家好肚痛嘅。哎呀，阿 John 要去廁所啊！然後咧，阿 Susan 咧就可以繼續喺呢度洗碗啊，洗。唉，唔知道大家有冇經歷過後生細個嘅時候咧去宿營？我覺得呢度簡直係一個 luxury 版嘅宿營。